Hello， 大家好啊！同樣阿 Ben 啊，今日咧同樣係喺呢個成央印象啦。咁之前嘅片有介紹過成央印象嘅一個細戶型啦，3房1廁嘅單位係89.5嘅一個戶型啦。咁今日咧同樣同大家嚟睇一套咧係105個方嘅3房2廁嘅一笪單位嚟嘅。咁就喺我哋呢一棟啊，而且係花園中間啦，南向望翻我哋花園裡面嘅一個園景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嚇。咁我其他嘢咧就唔多講啦，因為周邊嘅一個配套咧咁我上一輯視頻咧介紹嘅時候係有講過周邊嘅環境同埋所有嘅嘢陣間加上我哋嘅一個航拍片段咧，大家可以清楚咁了解到啦周邊嘅一個情況嚇。咁今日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佢係完全冇入住過嘅，而且裡面咧天然氣嘅咪標都仲未開嘅嚇。咁送嘅一個廚房3件套嗰個燃氣爐咧都仲未開封嘅，等住你親自去擘開佢第一次嘅使用權，係嘛？咁 OK 啦，呢個單位依家幾錢咧？掛盤係掛咗88萬嘅，但係我哋同業主斟過，佢嘅底價係幾多咧？80萬。80萬我哋計翻起身嘅話，佢嘅一個單價只係去到7000幾蚊啊，7600嘅單價。咁你試諗下啊，喂，如果係發展商嗰度依家賣緊嘅單位樓層好啲嘅話，9600打底肯定要㗎啦，咁9600同7600相差幾遠呢？相信呢一個嚟講大家心中有數，知道點樣去揀㗎啦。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先去睇返呢個單位嘅現場。OK， 依家我哋上到嚟28樓咁首先嚟講咧，裡面仲有一戶啦。咁呢個位置咧，我哋都可以係放些少一個鞋櫃放啲擠啲雜物咁樣嘅入到嚟咁我哋先入門，呢個交付嘅標準就唔使講咁多啦咁呢度都係雙排位嘅一個操作台咁我哋可以睇到啦，燃氣爐同埋呢啲老闆牌嘅全部3件套咧係有齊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燃氣爐咧係仲未開封嘅，係嘛咁呢度咧預留咗一個雪櫃嘅位咁吊櫃兩邊嘅吊櫃全部都有齊咁仲有一啲呢個伸縮性嘅一個水龍頭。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細細地嘅一個生活露台啦。
咁就睇翻大家洗衣機係放呢度咧，定係放外面嗰個陽台啦。咁呢度預留咗裝翻嗰個熱水器嘅一個地方咁天然氣嘅尾標仲未開嘅到時買翻嚟直接去天然氣公司咧報裝開通就 OK 噶啦咁好啦。咁同樣啦，佢呢個三房咧係直廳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度咧係一個餐廳嘅位。咁你話105個方嘅餐廳，咁在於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咁樣一個情況啦如果係擺翻一個圓台8人位都係冇問題嘅，就睇翻大家嘅人數自己去決定啦咁我哋睇翻呢度咧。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就係有3.6米3.6米嘅開間。咁佢同之前我哋講嘅嗰條片咧，即係話89.5個方嘅嗰個戶型咧，就等於係一個放大嘅一個版本啦。咁嗰度嘅開間係3.2米就到啦。咁呢度咧係做到咗3.6米啦所以就唔同咗少少啦咁陽台係一樣嘅，陽台嘅一個闊度咧都係2米嘅2米嘅話，咁就長度就3.6米啦。咁然後我哋呢一棟咧係在於花園中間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可以望到大門口入嚟，整個花園嘅一個中軸線全部係盡收眼底嘅OK， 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先咁先嚟睇翻我哋呢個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啦。咁其實都係做好晒一個3段式啦，智能馬桶仲有一個乾濕分離都係做好咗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呢間房啦。咁我哋睇到咧呢間南向嘅一間客房嚟講嘅話，佢嘅空間咧係足夠大嘅。我哋睇到整個咁樣嘅闊度長度咁我哋睇翻呢個插蘇嘅位咧，我哋呢度放1.8米嘅大床都係綽綽有餘仲可以做翻一排訂製嘅衣櫃 ，very good 好啦，呢一間咧就係就陽台改嘅一間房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仲有一個飄窗位啦。飄窗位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做翻一張1.5米嘅大床喺呢度，做到單邊落地再做一排訂製嘅衣櫃 OK 嘅，係嘛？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同個洗手間咧就同我哋頭先睇嘅公共嘅洗手間咧係差唔多嘅一個格局啦，就咁樣嘅，係嘛？咁入到嚟咧，我哋主人房呢個空間我哋可以睇得到啦。呢度有一個張床嘅一個背景牆啦，係嘛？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咁樣如果放嘅話，1.8米嘅大床咧3邊落地冇問題啦。咁然後呢邊再做翻一排衣櫃咧，都係 OK 嘅。咁就睇翻大家嘅一個需求係點樣啦。咁呢邊咧仲可以做翻一個細細地嘅女士們嘅一個梳妝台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咁我哋依家12點鐘你可以見到我哋嘅陽光直接照射入嚟呢個位置，係咪好舒服咧？好啦，大概咧呢個戶型我哋就睇咗咁多啦。咁首先嚟講呢個單位，咁好多人都會話嗰個89.5個方嘅3房就係少咗個廁所啫。人哋嗰個價都唔算貴係嘛？70萬、70零萬。咁呢個單位雖然個業主叫價係叫到88萬但係我哋同佢斟過嘅80萬你就可以拎低呢一個單位首先嚟講，我哋喺建築面積上面咧，就同89點幾個方嘅咧，就相差咗15個方啦。咁我哋計翻呢條數係幾錢係嘛
呢個戶型依家80萬呢個價位嚟講嘅話，佢嘅單價只係去到咗7000幾嚇，都唔到8000蚊㗎啦嚇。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個房呢個單位有興趣嘅直接可以聯繫阿 Ben 點話都好啊，佢呢個係從來冇入住過嘅一啲痕跡都冇，係嘛？等於買新房有乜區別呢？新房目前嚟講仲要9000幾嘅一個單價，係嘛？咁大家可以綜合下去考慮下咯。咁好啊 ，OK， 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有需要嘅，隨時聯繫阿 Ben，我哋下集見。